歡迎收睇我新疆旅遊視頻嘅第4集啊！今集呢就會帶大家去吐魯番同埋大巴扎。我哋嚟到咗火焰山啦！火焰山呢個景點，我覺得應該都會相對出名咯，因為呢度係《西遊記》拍攝嘅外景地之一啦。故事呢係講孫悟空借芭蕉扇。呢段應該都係大家比較熟悉嘅一個片段啦，所以喺呢度地方好多嘅景點嘅形狀啦，或者係呢啲小賣部買嘅嘢，其實都係同《西遊記》有關啦。可以見到好多小朋友攞住嗰啲金剛棒喺度玩。我哋而家入去入邊嗰個睇睇啊！一過嗰個安檢呢，就係一個文化場喎。其實主要都係一啲壁畫啦，每一幅壁畫應該係對應一個故事，佢上面都會有一啲介紹翻個故事啦。如果有興趣嘅話，慢慢睇都可以睇得好耐。經過咗呢個文化長廊之後呢，就會有一個地質嘅地理文化知識嘅展示廳啦。主要係關於火焰山呢個地質地貌嘅知識介紹咯，同埋係喺正中間嗰個地方呢，就可以睇到火焰山嗰個全貌嘅縮細模樣啦。俾你睇睇。呢個火焰山全長係大概有差唔多100公里啦，傳說中係98公里，同埋佢中間有少少嗰啲植物啊，然之後導遊介紹話全部都係提子，因為其他植物係冇辦法生存。仲有一啲展示品係關於新疆同埋火焰山呢啲有關嘅人物嘅介紹啦，同埋一啲壁畫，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研究一下。離開咗室內嘅展示廳之後呢，一出嚟就可以睇到一支非常之大支嘅金剛棒。其實呢啲金剛棒呢，就係溫度計嚟嘅，可以實時睇到而家嘅溫度啦。而家就係早上10點幾咁啦，溫度上面顯示係30幾度。但係喺呢度嘅30幾度同喺深圳嗰時30幾度嘅感覺係非常之唔一樣嘅。喺深圳30幾度嗰時呢，只要你一離開室內嘅空調房啦，去到戶外唔使2-3分鐘就會出汗啦，然之後成個人會感覺好難受，又熱又全身黏黏立立，係非常難受咯。但係呢度30幾度嘅溫度係唔會出汗㗎，因為呢度嘅天氣實在太乾燥啦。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好多人其實着嘅衣服都會比較厚咯，仲着緊毛衣，但係喺呢度嘅完全唔會覺得難受，因為你係唔會出汗嘅，嗰種感覺就好似俾下午5-6點嘅太陽曬咁暖暖嘅，但係唔會覺得好焗熱咯。雖然呢度嘅溫度高，但唔會覺得焗熱，但紫外線依然係非常之強嘅，所以防曬一定要做好咯，唔好似我咁旅遊完返到屋企之後就會黑2個度咯。好啦，我哋睇翻呢度嘅娛樂設施啊。其實呢度除咗好明顯嘅有幾個關於《西遊記》人物嘅雕像可以俾你合影之外啦，仲有呢啲同魔鬼城嗰啲一樣，係有嗰啲坦克車啦，非常之簡陋嘅坦克車，同埋仲有一啲駱駝啊，同埋一啲
比較都係簡單嘅車俾你坐咯，係可能繞住呢個景點去兜一圈睇睇風景咯。火焰山呢種地方即係只可以作為旅遊點嚟睇一睇咯，係真係冇辦法好似其他地方咁生活落去嘅，因為呢個地方真係溫度非常之高啦，而且真係植物寸草不生啦。離開咗火焰山嗰個寸草不生嘅地方之後呢，我哋就搭車嚟到咗另外一個景點啦。呢個景點呢，就叫坎兒井嘅，係呢度新疆嘅一個獨特嘅水利工程啦，應該算。其實嗰個係嗰個火焰山嗰度都可以睇到啦。新疆呢個地方係好大㗎，地方雖然大，但係好多地方缺水咯。呢度嘅降雨量或者其他河流都會比較少啦，而且呢度嘅溫度通常都會比較高，所以表層啊喺地表呢啲水分啦都會蒸發得好快，所以佢哋好多地方呢就非常之缺水啦。跟住佢哋就發明咗呢一個叫坎兒井嘅工程啦。呢個工程呢就可以將新疆好多雪山嗰啲水源可以引到去好多好遠缺水嘅地方。喺景區入嚟門口呢，就有一小段嗰個叫坎兒井嘅工程展示啦。其實呢種應該係算一種地下河流啦，就係可以將水通過唔使經過表層，經過地下嗰啲水渠去流去其他好遠嘅地方。我哋而家就入去展示廳睇睇坎兒井嘅工程介紹。其實睇呢個模型可以睇出新疆係有好多雪山嘅，所以佢哋係有豐富嗰個雪山嘅水源提供。只不過新疆實在太大啦，好多遠離雪山嘅地方呢係缺水咯，處於嗰個狀態，所以佢哋就諗咗一個辦法啦，就整咗一個叫坎兒井工程啦。佢哋喺表層打咗一個一個豎井，然之後將嗰個雪山嘅水源通過呢個豎井流入到一個地下暗渠啦，然之後再通過呢個地下暗渠將每一個豎井，然之後就連埋咗一齊，然之後就可以將好遠好遠嘅雪山嘅水，然之後通過呢條地下暗渠去流向好遠嘅地方。我哋而家就落地下去參觀一下喺地下嘅坎兒井工程係點樣嘅。其實行呢條道呢，暗道，好似喺睇電視嗰啲古裝片，然之後我哋要行一條暗道去逃生，有呢種感覺。坎兒井應該需要建喺地下幾十米嘅深度咯，所以都要呢種暗道都要行一陣。其實可以睇到呢條暗渠㗎啦，就喺呢度流動。只不過為咗俾遊客參觀，就加咗嗰個玻璃上蓋啦，同埋加咗一啲燈喺下邊照明啦。其實一般其他農場主佢哋即係要種植物嗰時呢，其實都係咁，應該係挖一個地下室啦，然之後就會可以隨時用到呢啲暗渠嘅水啦。今日係行程嘅最後一日啦，今日呢就要返深圳啦。不過返深圳之前呢，仲要去多一個景點大巴扎。呢度呢就係新疆嘅大巴扎啦。大巴扎呢個名其實都幾奇怪，可能就係新疆嘅語言啦。大巴扎呢度係咩嘅地方呢？其實就係一個商業步行街啦，啱，就係市集，俾你行街，然之後買手信、買特產、食飯嘅地方咯。就好似北京嘅王府井，上海嗰個南京路咯，都係一個商業嘅步行街啦。主要係行街、食嘢、買嘢咁啦，休閒娛樂嘅地方。同埋呢，我發現行咗一陣嘅時間，就會有發現咗好多新疆本地人啊！即係可能呢度除咗係一個比較著名嘅外地嘅遊客鍾意嚟嘅地方啦，其實對於新疆本地人嚟講，應該都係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地方咯，因為都
好多新疆本地人喺呢度玩啊、影相啊、食嘢啊之類嘅。喺我研究呢度大巴扎有咩之前呢，我首先要去食飯先啦，因為而家已經係中午12點啦。食完飯呢，我就有2到3個鐘可以喺呢度慢慢行。好，我哋而家去食飯先。因為我哋行咗一陣啦，對比咗幾間餐廳啦，其實從外觀睇呢，都覺得每一間都差唔多啦，所以我哋就唔揀啦，就隨機入啦。隨機入咗一間睇睇佢哋嘅味道好唔好，俾你哋睇睇餐牌先，都係一啲炒菜啦，同埋關於一啲烤羊肉嘅嘢咯，有一啲飲料。啲價錢呢，我覺得中規中矩啦，唔算平啦，都唔算貴。我就揀咗比較正常嘅手抓飯咯，碎肉手抓飯。因為一般嗰啲手抓飯都係一大條嗰個羊骨啊，但係我覺得咁食起身會比較麻煩啦，因為你要用手咁去食嗰個羊肉啦，所以我就揀咗碎肉手抓飯啦。其實呢個手抓飯建議你試試，其實都幾好味嘅新疆手抓飯。同埋就一個新疆特色嘅奶茶咯，呢個奶茶呢係鹹嘅奶茶，然之後有一種油酥味，個人係非常之唔慣，只飲咗2啖咋。好啦，食完嘢就帶你哋去行行大巴扎啦。大巴扎呢個地方呢，其實係好大下㗎，如果你想行勻晒嗰啲店鋪或者係商場啊，叫做都要需要好長嘅時間。佢有2、3個商場咯，然之後商場入邊都係好似呢啲咁一小個一小個嘅小店鋪組成嘅，然之後加上佢戶外都會有一啲店鋪咯，所以係有非常之多店鋪。雖然佢店鋪係非常之多，但係賣嘅嘢嗰啲種類呢，其實不外乎係嗰幾樣嘅咋。第一個就係呢個樂器啦，仲有一啲羊毛毯之類嘅手工藝品啦，玉石啊、藥材啊，同埋一啲乾果咯。好似咁多所有呢啲店鋪啊賣嘅嘢都係呢幾種類型咯，即係除咗食飯嗰個地方。如果鍾意呢啲手工藝品嘅呢，你遇到一間開價合適嘅店鋪呢，其實都可以買1、2個返去做紀念啦。但係關於玉石類呢，同埋一啲藥材類呢，我覺得如果係你本身對玉石同埋藥材唔係特別了解呢，你唔識分辨佢係好定係壞呢，我建議就最好唔好買啦，因為呢度嘅玉石，佢嘅價錢呢，從50蚊到50蚊都有，但係你永遠唔知道佢真正嘅價值係幾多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係想買玉石嘅話，就要謹慎啲啦。至於藥材嘅話，我覺得有啲藥材都可以值得買嘅，但喺買之前呢，我建議一定要貨比三家咯，即係要多對比下價錢啦，同埋記得一定要殺價，因為佢呢度嘅開價其實係非常之虛高。畢竟呢度係一個遊客中心啦，我哋試過問過一間藥材嘅蟲草啦，佢開價係80㗎，但係我哋話要走啦，要對比下價錢咧，佢即刻降價降到40啊，所以你哋就如果想買嘅話，就一定要殺價啦，多對比一下啦，都要謹慎少少。如果係想買一啲手信呢，我建議都可以買一啲乾果嘅，價錢唔貴，而且質量都唔錯。我自己都買咗一啲乾果返嚟食，然之後都買咗一啲玫瑰花茶啦，然之後喺大巴扎直接揾咗一個快遞點寄開，就唔使自己帶啦。
嘅新疆之旅就咁結束啦。雖然呢幾日呢玩得都有啲攰啦，但係真係非常之開心，因為呢度嘅風景真係非常之靚，所以你哋一定要自己嚟睇一睇啊！因為最靚嘅風景係喺自己眼度。好啦，我哋新疆嘅旅遊視頻就到呢度啦。如果鍾意嘅話，同埋或者可以幫到你嘅話，記得俾返個 like 我啊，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拜。